咁我開頭以為你都係啲咁嘅明星，咁都係為錢嘅啫。臨尾先發覺原來佢老豆係百大富豪其中一個嚟。佢去北京陪佢去啦，我喺酒店，佢就去咗拍劇。突然之間有人敲房門，兩個人着西裝啊，好高大嘅。咁我哋老爺想約你食飯咁，咁我話着翻條褲先都得咁咯。我去到嘅時候，咁世伯叫人攞咗幾支板入嚟，咁咁你飲啦咁我就拿起一支嘛，世伯我敬你咁啊飲咗一支啊，包括到你噶咁。世伯話我聽唔明你啲普通話我都幾中意你咁樣，你翻去同你老婆離婚，我將海南島嘅所有基建俾你做。海南島嘅基建最少嗰年都150億，我而家買起你啊！歡迎翻嚟情感關注咗自如，我係何師。今次打嚟呢個人咧，呢個主角咧係一個白手興家嘅有錢人。由一個喺屋村出身嘅籍籍無名嘅人啦，變咗依家一個有錢人啦，可以稱之為富一代。係啦，咁但係就飽暖思淫慾啦，結咗婚，但係咧亦都之後有4個女朋友。聽講有一個仲好動魄驚心添。係啦，好似話自己孤身一個人就去咗北京，點知差啲俾人買起。哇！究竟係點嘅咧？好，答俾我問下，萬山。Hello， 萬山啊，唔該。係呢度係情感關注咗嘅自如。Hello，我係何師。Hello， 志遠 ，Hello， 何師，你哋好。你好啊，嗱，萬山知道少少資料啦，就係有一個幸福嘅家庭，有老婆啦。咁但係咧，曾經又有同時間有4個女朋友喎。係啊，咁有啲風流往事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樣咁就不如講下點樣認識個老婆先啦。好啊，咁我講下我自己先啦。我叫曼德拉啦，咁今年53歲，咁就而家退咗休，就同老婆同細路就移民咗去美國噶啦。咁未移民之前咧，就喺香港做生意嘅，咁托賴都做得 OK 嘅咁樣。我老婆就今年第21年啦，即係識咗21年啦咁樣。結咗婚都18、19年噶啦。3年後。點樣識我老婆咧？就係都係開頭玩識嘅，因為嗰陣時做生意都 OK 啦，開始可以鬆出嚟，就有陣時去飲酒啊，夜晚去蒲啊咁樣嗰啲啦。有一班朋友都係有啲富二代，有啲係我哋咁樣富一代啦，叫自己做富一代啦，咁樣自己揾自己做揾出嚟啦。變咗有一啲咧，我哋 so call 傍友啦，所以啲咁講啦，so call 傍友咧。就會成日帶啲女性朋友出嚟介紹俾我哋識嘅，變咗我老婆就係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識翻嚟。開頭同佢一齊都係我老婆，因為我就肥佬嚟嘅，我大肥佬嚟嘅，我有啲相你都睇到佢。咁我老婆就開頭 OK 啦咁樣，咁佢就話我唔會中意你呢種人嘅咁樣，即係你呢種肥佬我唔會中意嘅。我又好鬼衰啊！我又第一我好中意溝女嗰種 enjoy 嗰種玩啦咁樣。咁第二我又你話唔得啊？你話唔得我就一定要得咁樣。咦嗱，我哋阿 Ben 俾咗我哋睇你同你太太應該係結婚嘅相係咪？係啦，着住白色衫都係你太太。冇錯。哇！你太太好靚喎。係你太太呢張相呢個角度有啲似小 S 啊。我唔覺啊，可能對得太耐。可能係，但係呢個角度可能即係因為可能你睇過唔同角度啊嘛。但係啱呢張相佢側側地面呢個角度咧，挨喺你咁塊面。好有氣質咯，望落去靚咯，真係。哇，好靚！喂，同埋阿萬山，你都唔好話咩你大肥佬啦，我覺得你成個韓星咁喎。係啊，係啊，同埋你望落去，即係你唔係嗰種望落去好肥嘅肥佬，你係望落去健碩，係啦，好大隻嘅嗰種咯。即係馬東石嗰啲 friend。係啊，似啊。咁多謝你先啦，多謝你先。好啦，嗱，咁就啱啱係啦，講到就跟住就認識咗你太太啦嗰陣，咁之後咧。咁之後就嗰陣時其實都一路有玩嘅，即係我係中意玩呢個曖昧啊溝女呢種遊戲嘅。咁尤其我太太講話，我唔會中意你，咁啊更加要追佢啦，係咪？咁追到咧，其實因為嗰陣時都係一路咁拍散拖。如果你係貪錢為咗錢嘅，咁啊玩一陣咪拜拜咯咁樣。咁點知同我太太拍咗拖之後，發覺佢完全唔係呢種人啊。開始又唔係對衰嘅，即係唔會使咁多錢咯，即係唔好使咁多錢啦，大家平淡啲咁咯。佢去深水埗留心機食個撈麵啦，即係嗰啲地貓嗰啲，咁佢又得嘅，佢又 OK，佢冇所謂嘅，即係咁啲價值觀大家都 match 嘅。咁但係相處落又發覺，原來又佢係一個好女仔嚟嘅喎。譬如我哋蒲開嘢咁樣。突然之間2個月我都唔出夜街咁樣，唔去蒲咁樣，一齊韞喺屋企嗰陣先同居嘅啦。我一齊韞喺屋企啦，即係譬如佢啲 friend 約佢，我都話我唔去啊，你去啦咁樣。咁佢又唔去啊咁樣，你唔去我唔去啦咁樣。咁你就發覺即係呢個人係真係想同你
長久嘅，佢唔係想玩嘅咁樣，咁咪開始認真考慮同佢真係交往咯，即係真係拍拖咯。咁跟住譬如一齊住，我梗係唔做家務噶啦，我一定乜家務都唔做啊，又冇工人啊嘛，喂你做啊咁樣，咁佢又 OK 喎咁樣，即係佢又肯做喎咁樣。咁你哋同居咁嗰陣佢唔識煮飯喺度煮咯。sorry，你講埋先，即係佢唔識煮飯就係都會煮嘢俾你食噶嘛？佢唔識煮飯咪學煮飯咯。因為我係想問你啱啱話你即係追咗佢啦，跟住你哋同居，咁當時佢有繼續翻工定係你直頭話唔好翻工啦，我哋就咁啦，我養你咁樣啊？已經去到冇，我冇講呢啲嘢㗎。咁咪你翻唔翻啦咁樣。咁佢就繼續翻工咯。咁好加分啦，已經你會覺得呢樣嘢其實係啊，我有嗰啲女朋友，即係佢之前有嗰啲散拖係一喺埋一齊就我唔翻工咯咁。咁嗰啲就好快拜拜嘅，即係咁變咗老婆發覺好好咯，咁咪一齊咯。同居咗一輪咁又夾到嘅，咁結婚咯咁樣，咁咪開始結婚咯。阿萬山係咪即係有咗女朋友之後就唔會出去搞三搞四，係好專一嘅對於？梗係唔係啦。即係你哋一齊拍拖嗰幾年，你都仲有出去溝下女嘅，其實拍拖嗰幾年就有嘅，都有嘅。尤其開頭未定嗰陣時，即係未定佢係真係就 chosen one 嘅時候，就仲有出去玩嘅。係佢之後就定咗一輪咯。因為開頭我未同我老婆一齊嗰陣時咧，我就即係講去蒲啊嘛，去夜店蒲啦，即係去嗰啲私竇啊嗰啲蒲。咁啊多女仔識咯。咁我同我老婆一齊之後，即係同居咗咧，我就冇乜再去呢啲咁嘅夜店啦，有都帶埋去，因為我嘅朋友佢都識噶嘛，咁就所以唔會喺嗰段時間，即係尤其同居咗之後就唔會再有時間去識其他女仔啦，咁所以就乖咗一輪啦。到第二個嘅時候就，其實我又覺得唔係，我覺得啊，未必代表所有人立場。我覺得通常我見到好多都係我哋所謂嘅富一代咧，其實個佔有欲係好強嘅，即係因為可能我哋本身冇，咁我哋自己揾翻嚟，咁到啲錢鬆動啦，對我哋所中意嘅嘢，我哋好想去擁有嘅。除咗女人之外，譬如我好中意玩車，咁我就咩車都想擁有嘅。咁我中意玩錶，咁我又買咗好多隻錶嘅。咁我啲朋友好中意玩 HiFi，咁佢哋又買好多 HiFi 嘅。咁只不過我其中一個興趣就係我又中意女人，我又所以就要好多女人都要擁有咁樣。係啦，靚嘅我就好想擁有啦，咁樣咁我就去咩？咁啊變咗大嗰陣時就因為唔係落夜店去夜晚去蒲啦，咁所以變咗咧就冇咁多機會去識女仔。係啊，咁所以就冇咯，咁啊冇咯，冇機會，咁啊所以咪靜咗一輪咯。咁好啦，咁第一個女朋友啦，喺邊度識嘅咧？咁樣既然夜店又去唔到，冇咁啊，開始玩 online game 啊！你玩咩 online game？聽下有錢人講聽嘅咩啊？嗰陣時好似叫火鳳燎原啊，第一隻 game。係啊，漫畫。臨尾係咯，就係想講，依家都仲有出漫畫嘅喎。係啊，漫畫我有睇嘅，我好中意睇。我哋監製都有玩喎。阿 Ben 話佢都有玩，點解佢識唔到你嘅？改名㗎嘛？可能我噏翻我嗰陣時個名，佢可能知。都唔講得㗎。我老婆知啊，所以唔喺度講先講嘅啫。你陣間咪後同佢講啦咁。OK，係啊，係咯。好。咁我哋就識咗一班朋友，係有台灣人，有香港人。咁又唔好諗住嗰啲咩喎？嗰啲都有醫生、有律師、有會計師、有幫人上市 IPO 嗰啲 audit 嗰啲人。台灣我又識咗一個佢家族係台灣10大企業其中一個嚟嘅。哇！原來玩 online game 可以識到呢啲咁。咪都要同級嘅，其實你要諗下。咁又唔係同級嘅，因為大家打機都係咁。不過問題就係因為佢嗰啲 game 係課金噶嘛。係。咁我哋會課金得多啲，咁所以咪大家會自然會知道，你又課咁多金，我又課咁多金，咁。我又誇張啦，咁嗰個台灣嗰個又係好誇張啦。大家都放唔得咁啊，即係起碼有翻咁上下家底先啦，大家都咁樣。成身裝備，鑽石級噶啦，咁樣咯。係啊，即係總之使好多錢啦，嗰陣時打機打咗好多錢啦。係。咁啊，有啲團戰嘅，我唔記得咗係第二隻 game，即係我哋呢班人咧就玩呢隻 game 又玩第二隻 game 咁一路落去，即係逢禮拜六會打團戰咁樣嘅。咁我哋一個團啦，咁啊另外有班人一個團啦，咁我哋打啦，打完咁成日都係面對嗰幾個團，因為勁嗰啲團係嗰幾個啦，咁啊打咁樣，咁啊我哋自己班人圍內又會傾偈啦，咁樣，咁我哋全部都馬佬嚟，唔知點解我哋係冇女仔嘅永遠都，咁但係人哋個團有女仔喎，佢哋就話喂。嗰個團聽聞，我叫佢F 小姐啦，
嗰個團聽聞阿 F 小姐好靚嘅喎，咁啊，咁我話係咪啊？打機點會有女仔啊？我哋打咗咁多年，我哋都唔識嘅，我哋都成班麻甩佬留喺度嘅，都冇女仔。咁啊唔係喎，真係聽到好靚喎咁樣。咁我話係咁啊，咁我哋又會喺個大群嗰度傾偈啦。咁啊唔知傾開啲乜，咁佢哋嗰邊嗰個團就話，誒佢哋會出嚟食飯，我哋都會嘅，即係我哋都會出嚟食飯嘅。咁佢就我哋香港呢邊嘅人出嚟食飯咁。咁我八卦啦，我話喂，我可唔可以 join 啊咁樣？咁我就去到咁啊，見到我叫佢 Fion 啦嚇，咁啊 Fion 小姐真係好靚，即係你飛咗去台灣同佢哋食。咁啊真係好靚，唔係香港嚟嘅，哦，香港嚟嘅，喺香港食，咁啊真係好靚喎咁樣，我話真係好靚喎咁樣，咁啊跟住之後佢哋食咗幾次飯，我都有出去嘅咁樣。你 send 俾我啲相嗰度有冇阿 Fion 喺度啊？有，邊個係啊？就係有條 link 嗰個，有條 link。係啊，我主力今日都係想講同佢嘅故事嘅。係啊。係嗰類啦咁樣，咁我就咁啊，梗係真係靚喎又。乜原來有呢啲女仔打機嘅咩？完全係啊，佢個樣完全唔似會打機嘅人。可唔可以再放大少少？嗱，呢個點形容咧？你會點形容呢個阿 Fion 小姐？Fion 小姐咧，有冇真係會唔會都真係有啲似 Fiona？唔似我覺得。黎姿，總之係一啲唔知點形容啊，大眼咯，大眼咯，男士會鼻細細、大眼大大嗰啲咯，係個嘴唇嘟嘟咁樣咯，尖尖咁樣，係得靚啦，係咯，靚女啦，一定係。跟住咧，諗唔到明星，諗唔到邊個明星。其實因為佢自己係明星嚟嘅。哦，係啊，咁我真係認唔到。明星嚟。喺邊度話？喺邊度個明星話？我都認唔到，佢係一個大陸嘅明星嚟。哦，原來好出名㗎佢，我都唔識，即係我俾咗條 link 啊監製，我哋係可以 Google 佢嘅。哦，係喎。呢個係呢個又係佢啊！哇！但係嗰條 link Google 佢嗰條 link 嗰張相冇同你影嗰張相咁靚女。我都覺得係喎，反而私下仲靚女喎。我仲擰頭話唔係佢啊咁樣添。係啊，但我覺得同你影相嗰個女仔仲靚過你俾條 link 我嗰個揾到嗰個人喎。但係佢嚟嘅，係佢嚟嘅。即係當然我都唔知啊，我都唔識佢啊。我原本都唔識佢，我完全唔識啦。我又香港嘅明星我又玩嘅。咁我又本身又唔係好睇電視劇啊，唔係好睇嘅。咁大陸嘅戲我更加唔睇啦。哇！你啱啱嗰句好吸引，我一陣再問。好啊，唔係我其實都今日我本身都係同監製講，我想講佢嘅古仔就係我溝女溝到差啲俾人買起。嗱，等陣先嗱，但係我哋而家補充翻少少先啦，因為我哋見到原來咧，即係呢個女仔啦，即係阿 Fion 小姐都真係幾出名嘅喎，喺百度嗰啲係好多佢嘅新聞啊，嗰啲咁嘅嘢。我睇佢做過啲咩先？其實而家少咗㗎啦，因為都好多年嘅呢張相，即係我同佢嗰陣時都10幾年前㗎啦。咁佢而家佢都冇拍戲好耐㗎啦。嚇？哦，呢度佢冇拍戲冇拍廣告好耐嘅。哇！睇過參演嘅電視劇有2套好出名嘅喎。係咯。一套係出名到係可能。一睇下一套係出名到係人都睇過咁滯嘅咯喎，一套係。係啊，呢套可能做啲過鏡妹仔啩，我唔知。都係咁呢套劇啊，真係大到真係好多人做嘅，呢而且確。我諗大家係有睇過嘅，係啦，呢套係嗱佢係拍過呢個《後宮嘅甄嬛傳》。係啊，呢套我諗真係好多人睇過呢套。同埋其實呢個都睇過啦，應該即係冇睇過都聽過咯，《北京愛情》。係啊，我就係想講呢套咯。係一定係會聽過嘅喎。佢喺埋一齊之後，佢有逼我睇嘅。我話你睇下我啲嘢啦，我唔睇，唔睇。好啦，不如講翻正事啦，即係嗱，你真係食飯嗰日見到佢啦，記得哇，點解有個咁靚仔打機？跟住之後點咧？點約咧？冇啊，咁咪唔知點樣扎扎地地又攞咗去聯絡，咁啊跟住私底下約佢咯，開始。咁開頭佢都唔係好出嘅，咁啊約咗2、3次佢又出，咁啊又係嗰啲投其所好啊。exactly 點樣我就唔記得啦。總之又係覺得難度好高，咪好過癮咯。咁啊跟住投其所好啊，跟出跟入啊，咁啊慢慢追咗翻嚟咯。可唔可以問下當時你結咗婚未㗎啦？已經係結咗㗎啦，結咗㗎啦。哦，咁結咗即都有時間添㗎啦，已經都有細路仔，但係都有時間去跟出跟入啊。投其所好啊！因為第一咁我做生意啲時間我控制啦，我可以直情我唔翻公司有得嘅，我有個 WhatsApp 就聯絡到就得㗎啦，電話聯絡到就得。咁第二其實我外地都有啲生意嘅，即係日本啊、台灣啊、大陸我都有生意嘅。咁嗰陣時又同太太講，譬如過夜咁同太太講，我要去台灣開會咁出咗咯。咁我同咗佢慢慢喺埋一齊咯。我一早已經話俾你聽，我有老婆嘅咁樣。咁所以追嘅難度係再高啲嘅。咁我開頭以為，即係當然我追緊嘅時候，我就原來你明星嚟㗎咁樣。Sorry，我真係冇睇過你啲嘢，我唔識嚟㗎。
咁佢有冇搞錯我咁出名咁？佢講廣東話啦，其實係大陸人嘅，不過佢講廣東話啦咁樣，因為佢喺廣州住咗好多年，咁又拍戲咁攞深圳咁所以咁之後又搞埋投資移民落咗嚟香港啊。哦，咁所以我識佢嗰陣時係香港人嚟嘅，咁樣咯。咁啊跟住跟出跟入咁啊喺埋咗一齊咯，喺埋咗一齊之後咪咁我開頭以為佢都係你都係啲咁嘅明星，咁都係為錢嘅啫，即係又係揾錢玩下嘅啫，大家即係溝你啊，大家做場戲和下戲咁樣，咁啊純粹過程，咁你實際上都係為錢揾老細嘅啫。咁啊跟住臨尾先發覺原來佢係好有錢嘅，即係佢本身自己拍戲都有錢啦。係。咁然後最緊要就係原來佢老豆係嗰啲八大富豪其中一個嚟嘅。哦，大陸嘅八大富豪，係啊，咁唔簡單喎。係咯，所以佢即係佢亦都係話啲嘢俾我聽嘅。咁佢都話點解佢可以入娛樂圈而唔需要獻身咧？咁樣就係因為佢有後台。佢話其實入親大陸娛樂圈都好多污糟邋遢嘢㗎啦。如果你冇後台，越靚嘅女仔就越失身㗎啦。咁但係佢唔需要，就係因為佢屋企勢力好勁嚇，即係除咗有錢之外，佢喺政界同埋經濟咧，政經界都係有地位嘅老豆。另外，我哋有得輕咁講，點解接受到我咧？因為佢阿爸都好多女人嘅，即係佢阿媽就原配嚟嘅，但係佢阿爸都好多女人。當時我同佢一齊嘅時候，佢話俾我聽，佢阿爸個女朋友係佢同學嚟嘅。哇！咁所以佢係接受到男人係咁嘅，佢話。哦，但係佢阿媽係咪佢爸爸嘅原配啊？當然佢阿媽原配嚟嘅。哦，咁就 special case。係啊，佢阿媽原配嚟嘅。咁所以佢係大房啦，佢哋叫，即係佢係大房嘅細，即係嘅子女嘅其中一個啦。係啦，咁佢阿爸就好多房人嘅咁樣。係啊，咁所以佢都接受到嘅。咁所以佢同到我一齊，佢都係因為佢接受到男人就係咁噶。係啊，咁所以我就喺埋咗一齊咯。咁喺埋咗一齊之後，又發覺原來好有錢嘅，又唔係貪錢，佢又真係純粹拍拖嘅啫喎。咁咪又變咗會 long last 啲咯，即係長遠啲，就唔係純粹玩完就算咁樣。即係咁講啊，萬山講喺度講，即係嗱，你以前嗰啲女仔啊，各樣嘢啦，都係因為你有錢，咁你可能個心態上咧都會覺得嗱，你係咪為咗我啲錢啊？你有優越感啊咁樣。但係呢個你聽完佢個背景之後，佢阿爸咁勁，哇！即大陸八大富豪咁樣，你會唔會覺得你自己即刻低咗，或者係你個優越感冇晒，甚至乎對佢都個態度都唔同咗咧？咁又唔會嘅，因為我生意嘅關係，其實香港嘅好多大富豪我都接觸過嘅。係。咁即係大家做生意，咁你大份我細份，同埋我成日都咁講，我都夠食夠使嘅。即係你好多錢，咁但係我都夠食夠使嘅咁樣。咁啊，你中意去日本食嘢，我都可以中意去日本食嘢。不過你係坐私人飛機，我就要去機場買機票咁啫。但係我都去到啊，咁樣即係咁啫。咁同埋當一個錢去到某一個階段之後，就其實係多咗幾多個零嘅啫，因為你用唔到嘅。係啊，你用唔到。咁當然有啲嘢用到啦，譬如佢可以去 shopping 買架私人飛機啦，咁我就一定做唔到啦呢啲動作。或者去 shopping 買棟樓過億嘅，咁我又做唔到啦呢啲動作。係啦，但係你啱啱聽你講好多個做唔到啦，即刻變咗。咁但係即係你個心係會唔會對佢都會有啲咦？呢個女仔真係我要唔同咗喎，對佢嘅態度啦，對佢嘅即係你個梗係會覺得有啲唔心態唔同㗎，會唔會真係冇嘅？我又冇喎，反而我完全冇啊！即係第一我唔會自卑先啦，因為我白手興家，你老豆叻啫，唔代表你叻啦咁樣。咁當然佢原來佢拍戲都揾到好多錢嘅咁樣。咁佢拍戲做嘢都揾到錢，咁你都靠你老豆有個背景啦，唔係你都大王啦咁樣。你都未必爬到呢個位啦。咁第二，喂咁小弟屋村仔都做到今時今日都算係咁啊咁樣。咁我又唔會自卑嘅，所以對住佢。好啦，嗱咁啊，跟住就你同咗佢一齊，係啦，同阿 Fion 一齊之後，咁你哋個相處啊、生活啊、同埋性事啊嗰啲又點樣啊？其實又冇乜特別嘅，我又唔係對性呢樣嘢好特別要求嘅。咁當然佢靚啦，咁樣咁啊我嗰陣時同佢就係通常佢去拍嘢，因為佢要周圍飛去拍嘢。即係譬如佢可能有通告，今個月呢幾日會去上海拍嘢咁樣。
下個月會去北京拍嘢，咁我咪盡量去嗰陣時，我咪陪住佢去咯。或者佢去韓國拍嘢，咁我咪我咪又盡量去咯。佢拍嘢嘅時候，我咪喺酒店咯。咁我又悶得嘅，我喺酒店揦住部 iPad 睇下小説，咁我又可以過一日㗎。睇下小説，睇下漫畫，睇下劇，咁我又過一日咁樣。咁啊，佢夜晚翻嚟咪同佢食飯咯。咁啊，同佢一齊食飯啊，咁啊當拍拖咯。即係你又唔會入去劇組度揾佢啊，唔會參與佢嗰啲嘢嘅。唔會，因為如果佢劇組就有啲麻煩嘅，即係始終狗仔隊你唔知點咯。都要係喎，要避喎。係啊，盡量唔會嘅，因為唔止影響到我，影響到佢。咁當然我亦都唔會咁張揚啦，因為始終屋企仲有個老婆噶嘛，咁你都要俾面個老婆啊，即係唔好做到咁樣啊！我係咁噶啦，咁樣唔好咁啊。咁除咗陪佢拍戲咧，冇啊，主力都係，因為佢嗰陣時佢好忙，成日拍戲，咁主力都係陪佢拍廣告啊、拍戲呢啲情況，就當拍拖咯。係啊，咁就香港我就會開頭得佢嘅時候，咁我都會同有陣時喺香港出下街嘅咁樣。咁之後越嚟越多嘅時候就冇啦，咁啊純粹去拍戲我咪陪佢去咁咯。係啊，或者拍廣告陪佢去咁咯。咁啊，我亦都要盡量喺屋企我陪我老婆咧喺香港。陪下我屋企人，陪下我老婆。咁好啦，咁同阿 Beyond 你話喂去到估唔到有啲驚險嘅時間係咩咧？我講到好驚險啫，我哋標題黨嚟嘅，其實唔係好驚險嘅。咁你都要講俾我哋聽啊，因為我哋都係標題黨嚟噶嘛。發生咗咩事啊？係啊，差啲俾人買起咁樣。係咯。咁啊，其實係咩咧？就係佢去北京，咁啊北京嗰次拍劇嘅咁樣，咁我陪咗佢去，我又係咁啦，我陪佢去啦咁樣。咁啊，我喺酒店，咁佢就去咗拍劇，咁啊嗰陣時晏晝4點到啦，突然之間有人敲房門，咁我開門啦咁樣。咁啊。你係咪阿萬生啊咁樣？咁有兩個人着西裝啊，好有禮貌嘅，不過好高大嘅咁。咁你係咪阿萬生啊？我話係啊，咩事啊？咁其實因為住啲酒店都較為靚咧，其實唔可以立亂上嚟。我哋要拍卡先上到嚟，咁即係佢有辦法上咗嚟啦咁樣。咁佢開宗明義講：我係阿 Fion 個爸爸派嚟嘅。咁我哋老爺想約你食飯咁嘛。咁我嚇，佢話係啊，想約你食飯喎。嚇幾時啊？而家咁啊。我冇乜靚衫喎，我就咁上嚟留幾粒記咁嘅啫喎，咁樣諗住同佢一齊咁唔需要噶啦，我哋同你即係佢就係想阿老爺淨係想約你食飯，我哋派人去咗接小姐噶啦咁樣。咁我嚇着翻條褲先都得咁咯，唔得，即係好似真係俾人拉咁樣咧，派 CAC 嚟拉人咁。咁我着翻條褲先都得啩？得，你換咗衫先啦，我哋喺度等你啊嘛。咁我入咗房等我，咁啊我入翻房啦，即係我租嗰啲係嗰啲 suite，有梯入房咁喺度等啦。咁我去廁所沖涼，咁啊跟住盡量執正啲啦。咁其實執唔執都係咁樣，所以我就冇得執。咁啊跟住跟咗佢哋啦，咁佢又有架車嚟接我啦，咁樣咁派咗架車咁啊嗰啲勞斯萊斯嚟嘅。咁嗰陣時都喺大陸有呢啲車都幾犀利嘅，因為仲係講緊13、14咁樣。13、14年咁都已經知道，即係佢阿爸我都知道好有錢噶啦，咁啊去啦咁樣。咁啊去到一間地方，咁應該啲私房菜，不過好大嘅地方。咁啊佢阿爸喺度，咁我去到嘅時候，阿 Fion 已經喺度噶啦。咁我就咁樣咁啊嚟到西伯咁樣。咁我啲國語又好差，即係我哋呢個年紀冇乜學過國語，我啲國語好差。咁啊西伯又好人嘅，佢又冇乜嘢，佢即係佢又講聽到耳都側，不過佢又冇乜嘢咁樣同我行埋家常你咩人啊咁樣講，咁你做咩啊咁樣，即係都係咁樣講呢啲嘢啦。即係你做乜嘢㗎？你係咩人嚟㗎？同我哋一齊。咁佢咁你一路食飯一路傾啦。你嗰刻咧，即係嗱，由忽然間有兩個即係好似Man in Black 咁樣啦，上嚟無啦啦就話叫你要去食飯，咁然之後再到你去到嗰間餐廳啦，見到阿世伯，你嗰時個心情係點樣？即係雖然你都做開生意，都好多人都見過啫，但係忽然間喎咁樣俾人叫你去一個地方，我諗你平時未必會有呢啲咁樣嘅經歷㗎嘛。咁但係即係好似我所講啦，咁第一我都係呆咗，我呆咗幾下咯，我呆咗一陣咁樣。咁第一我住嗰間酒店就我都講，即係你唔可以阿水咁走上嚟，因為個 security 幾好。咁你上得嚟，即係你有辦法嘅。咁所以會令我入信，你係有辦法嘅人上到嚟嘅。即係同埋我哋住所謂高級少少嘅套房啦，即係上嚟又更加個 security 會重啲啦，要拍兩次卡先上到嚟嘅咁樣。咁你都直接嚟到我房門口，即係酒店係放你入嚟嘅，而唔係你自己嚟嘅。咁變咗，咁我又本身就知道阿 Fion 個家底啦咁樣。咁所以佢咁樣嚟到，咁我覺得都係真嘅，即係唔係假嘢嚟咁樣。咁真咪真咯，真咪見到世伯咯，冇計噶，咁我見到咁樣，咁都嚟到咯。
唔通 say no 咩？咁咪照佢咯。係咁其實我心態又冇乜嘢，都淡定嘅。咪見下世伯睇下世伯點咯。係啊，都冇乜嘢嘅。我諗佢唔會即刻開槍打死我啩。OK 係咯，咁就啱啱去到就係坐低一齊食飯傾偈咁樣，之後咧食飯傾偈飲酒咁啊，阿世伯一嚟到就落下馬威啦，咁啊喂飲酒咁啊，咁啊好彩小弟都飲得嘅咁樣，小弟都幾飲得嘅咁樣，咁啊一嚟到咁啊世伯咁啊咁飲啦咁樣，咁啊世伯你點飲啊？咁你中意飲咩啊？我中意飲白蘭地嘅，咁威士忌我麻麻嘅咁樣，咁啊世伯叫人攞咗幾支板入嚟，咁啊咁你飲啦咁樣，咁我就揦起一支嘛，世伯我敬你咁啊飲咗一支咯。哇成支吹啊！係啊，成支吹完㗎嘛。嗱世伯咁細侄敬你嘅，你冇理由唔飲嘅咁樣。咁啊世伯話：我聽唔明你啲普通話。你可唔可以扮一次？你當時點樣講啊？冇啊！我飲完望住佢啫嘛。我巴富多年啊咁樣，我的國語真係好差啊！巴富多年啊咁樣，咁跟住又望住我，我天本唔扮你啲港普。咁阿 Fion 係咪即刻幫？咁唔係 Fion 咪即刻幫你手啊？幫你翻譯。阿 Fion 知我飲得㗎。佢唔係啊！佢有冇幫你翻譯啊？即係佢爸爸聽。有，佢有翻譯嘅，即係一路講嘢佢都有翻譯嘅，有幫手翻譯嘅，因為佢識廣東話嘅。係咯。嚇咁其實我又覺得阿世伯唔係聽唔明嘅，即係之後當然知啦。阿世伯唔係聽唔明嘅。世伯落下馬威啫，即係你唔講我嘅語言，我咪唔聽咯。哦，係啊，即係尤其係北京人。佢祖籍唔係北京，但係喺北京生活咗好耐，即係北京人有少少要，我哋京片子，你唔講京片子，我哋唔聽，你嗰啲唔知咩普通話嚟嘅。咁但係當然飲咗幾杯之後就發覺佢都聽得明嘅，即係雖然好難，佢有陣時咁打幾次。飲酒啦，咁啊食飯飲酒咁啊飲咗幾杯咁啊。熱咗身咁啊，大家都 warm up 咗，咁啊好啲咁啊傾，咁啊傾咗一陣啦，1個鐘度啦，咁啊阿世伯就開始講啦，我都幾中意你咁樣，咁啊你考慮幾時結婚啊？咁我又唔知啊 Fion 講咗啲咩俾屋企人聽嘛，咁我就咁我就窒咗一窒，我都諗緊點樣答，咁喺我諗緊點樣答嘅時候咧，阿 Fion 就同佢老豆講鄉下話，咁我聽唔明嘅，唔知湖北。湖南定係貴州嗰啲話嚟，即係我完全聽唔明咁樣，唔知噏乜。咁啊講完咁我就越講越大聲，咁啊 Fion 又越講越大聲，即係有啲爭執嘅，知道佢哋喺度爭執緊。咁我停咗喺度，咁我坐喺度啦，咁我睇到兩父女喺度爭執完，咁啊大家靜咗啦。咁我就問阿 Fion，喂，其實你同你老豆講咩？咁佢話：我話俾佢聽，你有老婆。咁佢話我做乜即係揾個有老婆嘅男人咁樣。咁佢哋嘅爭吵就係個女又話翻老豆，你都唔知幾多房人啦咁樣。咁就喺度爭執緊啲嘢嘅原來。咁啊爭執咗一輪，咁啊停咗之後，咁我嚇咁樣，OK 咁樣。咁我仲懶風趣咁講，咁啊世伯你知道點解我唔結得婚啦？咁但係當刻有冇見到阿世伯即刻個面色同之前已經係有冇好大分別啊？佢又唔係㗎，佢哋嗰啲人喜怒不形於色㗎都係。OK 之後咧？即係我只可以從佢哋講鄉下話大聲啲，我估計佢爭執，其實佢個樣冇變嘅 poker face 嚟。咁啊，跟住望咗我一陣，咁然後話點解唔可以結婚啊？咁你離婚咪得咯咁。咁跟住問我你而家做緊啲咩咁啊？咁因為我之前話俾你聽，我喺香港做生意。咁我做緊啲生意啦，咁樣都好多種生意啦，即係我中意嘅嘢，我又會做埋生意咁樣啦。即係我玩車，我咪做埋車嘅生意咯咁樣。咁佢哋話：咁你主力係做咩啦？咁樣咁我主力做建築嘅，我做地盤嘅咁樣。咁我老豆做咩地盤啊？咁樣工地，我工地。咁你發展商我唔係，我係承建商咁樣，即係我係承建商嚟嘅咁樣。咁佢問我啦，你幾大啊生意咁啊？我話講到即係輸人唔輸陣啦，係咪啊？咁我講最高嗰年啦，我最多嗰年一年做10億生意度啦咁樣。咁佢問我人民幣啊咁樣，我話唔係港幣咁啊，切得個10億咁。你翻去同你老婆離婚，我將海南島嘅所有基建俾你做。哇！海南島嘅基建最少嗰年都150億，我而家買起你啊，就係佢咁樣買起我。我以為嗰隻買起啊，嚇得我。係啊，我特登標題黨，我特登標題黨講到咁嘅，但係其他標題阿萬生你都識玩啊！喂，但係呢隻買起都唔簡單啊嗱，係啊，其實都唔簡單。係咯，基本上要嗱得罪講句啊，如果真係嗰隻買起一個人咧，係唔使咁多錢嘅。係呢隻買起仲使得多，呢隻仲犀利真係。咁你當刻點算啊？去到嗰下咁樣，即係話其實都簡單講，都好似叫做困獸鬥啦，係咪先？入咗一間餐廳，閂晒門㗎啦，全部係佢啲人咁樣。係咯，佢容咗你都得喎，真係。咁我又冇驚喎，咁我又覺得你唔會即時埋咗我嘅。咁你點樣答？即係你唔會就喺，我咪話唔得咯。咁佢問我點解唔得咁樣？
我話如果我而家應承咗你，我咪以後要做你隻狗。哇！我而家做緊我個生意，我做緊人嘅，我點解要做你隻狗？我真係直接咁答佢。呢句國語幾難講。咁我點會喺你面前抬得起頭啫？如果我應承咗你，我翻去離婚，將所有生意唔要，攞咗你個 project 咁樣啊，你嗰度嘅生意咁樣，我入罪女婿啊！咁樣同你叫我做乜，我就做乜嘅咯，以後都。你一個唔高興收翻我啲嘢咁點啊？咁尤其而家我都成日咁講，阿西伯我夠食夠使喎，而家即係我 OK 喎，即係我想買跑車，你派跑車，我又可以買跑車，不過你可以買唔同色襯衫，我唔得，我買2架就夠啦咁樣。即係但係我嘅生活都 OK 嘅喎，咁樣，咁我冇必要去咁做啊。同埋我自己做鬧生意，我有感情噶嘛，我唔會想咁樣做啊。咁最主要都係講我唔想做你隻狗啦 anyway，即係我唔想做你隻狗。咁佢就望住我咁樣，咁佢又跟住同個女，即係同阿 Fion 又喺度講一輪鄉下話。咁啊又唔知講乜，咁啊講咗一大輪，咁啊跟住講完咁又靜咗啦，講咗一陣咁靜咗，咁我又問阿 Fion，喂，講咩？佢叫我同你分手咁樣，咁但係我話唔得，我中意你咁樣。咁我老豆最後咪就唔知你自己諗掂佢啦。即係當然唔係講講都話講講完啦，就係咁。咁佢爸爸都幾開通咯，某程度上。咁除非佢真係即刻揾人買起我啫，如果唔係都冇乜辦法㗎。咁個女係咁，女大女世界咯。係啊，同埋個女又唔係經濟靠佢，個女自己經濟獨立㗎嘛。係啊，個女經濟獨立咁又冇乜嘢咯。咁其實又唔係咁山寨王嗰種 feel 嘅，即係佢都係一個好成功嘅商人嚟嘅，即係一個好成功嘅商人，不過有啲霸氣咁解嘅啫。咁啊變咗咪買起我不成咯，差啲俾佢買起，但買起不成咯。咁啊就冇啦，咁就完咗啦呢個故事。你有冇覺得佢有少欣賞你咧？其實個當刻你好嘢，靚仔。咁佢冇講，我唔知啊。咁我又唔會自己往自己面上貼金啦，係咪？但係佢冇阻止，真係佢後尾係真係冇做過任何嘢阻止你同佢個女，只不過你同佢個女後尾冇啦，因為某啲嘢分開啫，咁樣。係啊，冇啦，完全冇阻止到。咁我覺得算係接納㗎啦。你呢啲咁嘅人物，喂，係咪好精彩咧？我都知你有你嘅故仔嘅，快啲揾我哋分享你嘅故仔啦。WhatsApp 64295365等你啊！咁但係你哋即係你哋呢餐飯之後，你同阿 Fion 小姐係因為咩事搞到完咗啊？我冇，跟住之後多咗好多年嘅，咁我跟住差唔多疫情啦，疫情就少見啦。咁疫情就大家少見，因為佢嗰陣時喺大陸啊，佢啱啱翻咗大陸，咁就韞咗幾年冇見，咁個感情都淡咗好多。咁喺屋企又唔可以同佢通訊啦咁樣。咁其實疫情之後，我所有女朋友都分晒手就。疫情真係改變咗，因為大家係啊，改變好多嘢。咁同埋我嗰陣時已經開始有移民嘅打算。咁疫情之後，我有即係可以上翻嘅時候，我有同佢傾過嘅。咁即係第一個感情淡咗，大家再見面嘅時候已經感情淡咗多啦，幾年冇見咯。佢有冇第二個啊？差唔多3年。咁我冇問啦，大家無謂問啦，無謂。有啲人看破不說破啦。咁 total 其實你同佢幾多年啊？10年。哇！咁10年。咁佢唔計疫情。咁分手嗰陣時，佢大概幾大啊？即係阿 Fion。37度啦。哇！都要即係大陸嚟講，應該係結晒婚，又睇咗細仔女噶咯喎。內地係啊，咁都係大家傾呢樣嘢嘅，即係都話喂，都感情淡咗咯，咁你都可能要結婚啦咁樣。但係佢都真係俾晒啲青春你噶咯喎。即係27到37咯。係咯。唔係，23到23、4到34度啦。因為跟住有3年疫情，我哋冇見過。你計埋嗰個落去。OK， 好，明白。Sorry。係啊，即係唔計就我哋一齊10年，計埋就3年噶啦。哇！即係青春喎，真係冇乜接觸喎。咁咪，所以最後咪咁樣好淡咁樣分咗手咯。因為其實疫情真係改好多嘢。3年後大家其實冇見3年咧，即係好似 long 啲3年咁，個感情真係會淡。即係再見翻面咁，大家都感情都淡晒啦，咁啊變咗咪好，又冇講明分手嘅，即係見完跟住大家冇揾咪冇揾咯，咁啊拜拜咗。應該咁講，頭1-2年就激情啦，係咪？之後其實都已經好似老夫老妻咁，係感情維繫嘅。一唔見得耐咪冇乜，連個感情都冇埋啦。即係已經習慣咗冇咗我喺身邊啦，已經。咁多翻我出去，佢仲多翻嚿人出去，佢唔習慣。咁你咧？你有冇咧？即係你有冇留戀佢咧？都係咁咯，即係個感情都淡咗咯。
感情都變到即係真係太耐冇見。其實 long 啲係真係唔係好 practical 嘅嘢嚟，唔係好可行嘅事。咁你哋即係嗰刻啦，即係其實見翻咧，有冇一刻真係諗過會唔會可以同阿 Fion 再撻翻着啊？即係繼續 keep 翻住個關係咧？即係都咁多年喎，始終冇啊，大家我感覺過佢對我都連個感情都冇乜咯，即係見到面好生疏，有少少生疏，即係一個好陌生嘅熟人，可以咁講，就係一個好陌生嘅熟人啊。有冇諗過如果佢咁變咗，即係如果你啱啱 Covid 完咗之後，你見到佢啦，佢其實對你哇個愛意冇減到，仲係好想同你繼續一齊咧，你會唔會唔同咧？咁我咪一齊咯，咁咪喺翻埋一齊咯。咁不過即係要睇下可唔可以將個感情慢慢 join 翻埋一齊咯。咁但係其實因為我都預咗移民㗎啦，嗰陣時已經。咁我都知道要 stop 㗎啦，有啲嘢，即係疫情中間我哋已經決定咗移民，咁所以都開始部署緊啲賣生意啊、賣物業啊嗰啲咁嘅嘢，咁所以都如果話喺翻埋一齊會點咧？咁樣我唔知啊，即係冇 what if 啊呢個世界。咁啊係。咁但係未唔知啊，唔知會點。咁只不過咁啊淡然完咗咪完咗咯。咁有冇聯絡啊？仲有冇 WeChat 佢啊？有冇傾下偈啊？最近都仲或者每年一個新年快樂啊、聖誕快樂嗰啲有冇？有嘅，佢新年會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咯。咁恭喜發財，咁我又回翻佢身體健康咁樣。有冇問近況啊？一計起兩件事咯。冇，大家都冇問。即係佢都唔知，你都唔知佢結咗婚未啊？到而家呢刻有冇男朋友啊？咁樣。係啊，冇，費事問啦，問嚟做乜啫？問完你又如果有感情，你又唔開心。冇感情咁你問嚟做乜咧？不過唔係嘅，即係嗱，因為阿 Ben 都有講嘅，佢就話如果真係咁樣講啦，如果你係想知道阿 Fion 近況，其實即係你上網都可以睇到嘅，即係有冇結婚啊，成嗰啲，即係爭在你想唔想睇，你會唔會去睇咯？係，我都講啦。如果冇感情，咁你知嚟做乜咧？你都冇感情咯，係咪？如果你有感情嘅，咁你又知嚟做乜咧？你咪揀自己開心或者唔開心。都幾灑脫嘅，但係係咯。但係你啱啱講話咁多段呢段你係最重力想講、最重心想講，應該係對你都幾刻骨銘心嘅。唔係，其實段刻骨銘心，不過呢一段好搞笑啫，因為差啲俾人打你啊嘛。原來係咁，其他冇呢啲嘢啊嘛。明白。其他都係好自然咁樣拍拖。升華做感情咁樣，跟住一齊咁樣，即係冇乜好特別嘅，哇驚濤駭浪咁，冇啲咁嘅嘢。你而家移咗民生活點啊？即係而家生活精唔精彩？冇精彩咁，移民咪移民啦，退咗休咁啊冇嘢做咁啊喺度睇下我哋咯，換得嘅 OK。睇下我哋咯，係啊，聽下你哋咯。我成日聽你哋啊，因為我揸車會開 YouTube 聽你哋。係啊，你萬山咁多生意，有冇興趣投資下 YouTube 生意啊？冇啦，而家冇生錢，要睇住使噶，我又唔知長唔長命。你答嘅你冇點去？咪係咯，你啱啱咁樣，你當年咁樣，你即係喺一個冇乜勝算嘅情況下，即係溝你現任嘅太太，你都使咗百幾萬喎嗰陣。咁嗰時有生錢啊嘛，有生意做緊啊嘛，而家冇生錢入啊嘛，都係零，即係你唔會知道自己嘅。仲要我有細路噶嘛，咁可能要留翻俾你哋噶嘛。咁當然我都同佢哋講，你老豆好大使噶，咁我使晒就你哋唔好彩啦，所以你唔好預啊咁樣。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4個。哇，4個啊？係啊，有4個。咁啊，所以我話你唔好預老豆留低俾你哋啊，老豆又大使，我都唔知使，我又唔知自己長唔長命咁樣。有幾多架跑車啊？我香港最多嗰陣時有100架車。哇！咁你即係租個地方自己做車場擺噶咯喎？買啦，租乜鬼啊？係咯，買笪地。有啲倉咯，即係有啲倉咯，咁有3、4個倉咁樣擺咯。相信阿萬山相信你講完呢啲嘢之後咧，你就算變唔變聲都冇分別噶啦。識得你嘅人都應該知係邊個。咁買，因為我有好多朋友更加多嘅。但係香港應該都係寥寥可數嘅。係咯，100架跑車喎。唔好講呢樣嘢啦，即係基本上你嘅生活，我覺得係幾傳奇噶咯，都已經。你話你屋村仔到去到白手興家富一代咁樣，去到中間又經歷咗咁多嘢，咁再睇埋你啱啱其他好多女朋友嘅相啦，喂，即真係個個都國色天香噶喎。OK 啦，OK 啦。你真係好謙虛啊，萬山。咁唔係點講？唔係你個個都明星樣嚟噶咯，即係個個都做到明星咯，即係起碼。係咯，你都真係，你都真係謙虛。不過但係咧嗱，即係你嗱中意溝女啦，我哋同你傾偈傾咁耐就知道。咁但係你係中唔中意搞嘢啊？即係啱啱聽你講，你好似係咪唔係特別話好好勝嗰樣嘢㗎？
係啊係啊，我唔係好特別嘅啫。哦，即係其實你係中意 enjoy 溝女嗰個過程。冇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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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白。我啱啱 send 咗張相俾你監製，我啲車站啦。哦，啲車好啊。所以阿萬山其實即係中意溝女，即係好少話出去揾小姐啊，使錢夜總會。我唔中意㗎。我唔中意。冇溝女嘅感覺。咁應酬當然係啊，同埋我嫌污糟啊。同埋係咪冇乜挑戰性啊？即係俾係咯，錢已經有啦。即係好老實講，有啲明星出嚟做咁樣，咁我都唔係好中意掂嗰啲，因為我嫌污糟啊，我驚我污糟。係喎，未問呢一 part 添，好彩阿萬山提翻嚟。係啊，就我想講下你嘅車先，你阿萬山都唔係話阿萬山中意儲啲特別版多過似就係儲超級跑車喎。唔係呢個場係特別版車啫，咁我都係超跑車。係咯，但係真係好特別喎，啲 version。我啱啱係想講，我見到萬山呢張相咧，我覺得係似去車展。即係多到係車展揀車買，咁又唔邪，車展係好咩㗎？佢真係特別版嚟㗎，呢啲都真係好特別啊！啲車係啊，係其中一張啦，其中一張，即係其中一個倉啦。我覺得好靚啊，邊㗎？粉藍色，中間開咗蓋嗰係啊嗰個復古車。係啊，我覺得呢啲下低有架，係啊，好靚，下低有架，係啊。咁嗰架普通嘢㗎，呢架普通車。嗰架係啊，嗰架就有嘅，我架呢，但係我都覺得特別嘅，呢架都靚嘅。好啦，喂，好啦，嗱，萬山嗱，你啱啱提到啲明星仔啦，我哋講下啲明星仔。係啦，我哋會瞄聲嘅，不如你爆一兩個，睇下你個圈子有咩明星出嚟同你哋食下飯啊咁樣。如果純粹嗱，其實明星賣都有唔同級數嘅。有冇邊啲係真係食飯？係咯，有冇邊啲真係出嚟做㗎？即係有啲係食飯做，開到明幾多錢嘅，即係1晚幾多錢咁樣。咁嗰啲咧就。嗰扎都係嚟噶啦，咁嗰時咩，佢哋就2-3萬蚊1晚咁咯，佢哋開。咁有啲高啲明星咧就唔係咁嘅，就唔係你有錢咁，佢都要你好似溝女咁嘅。不過溝女得嚟就要用好多錢同埋好多錢去養佢咯。咁嗰啲就俾啲富豪包啊，或者咁樣咯，即係包養咯，嗰啲就唔係出嚟買咯。咁同埋有啲我唔識嘅，即係嗰陣時佢哋話有啲港姐出嚟，咁我唔識嘅，因為我認人又好差嘅。咁佢就呢個係今屆港姐嚟㗎。我反而想即係聽好多啦，咁我就想知流程啊。但係通常係咪有個人喂阿萬叫你阿萬咁樣？喂，今晚有飯局喎。跟住就邊個 agent 會帶邊個出嚟，係一早知啊？定係你係去到嗰日個飯局先知？喂，今晚一陣間會有人帶嚟，定係點樣㗎？個流程係嗱，其實個流程係譬如我今晚要招呼朋友嘅，咁我都有嘅。咁我招呼朋友，咁我就會揾個 agent，我知某人專做啲嘢嘅咁樣。咁我打俾佢邊個？我今晚就招呼8個朋友咁樣。咁邊度食咁樣？有8個人咁樣，8個男人咁樣。咁我就想揾人陪食飯。你有啲咩咁樣？你手上面有啲咩人咁樣？跟住佢就會問翻你啦。咁佢就話俾你聽。我有邊個？咁通常講啲名我都唔識嘅，我唔知你講乜。咁啊，佢又會 send 啲相俾我睇啦。呢個我 OK。咁啊有啲我知嘢嘛。呢個如果出嚟食飯就幾多錢？如果要下文就幾多錢咁樣？即係佢講清楚晒嘅。咁通常就個 host 即係主持人，因為招呼朋友㗎嘛，或者招呼其他人啦，即係可能通常係生意先會咁做啦。我咁有啲朋友就自己中意玩嘅就會咁做啦。咁所以我都話我唔同嗰班朋友玩就咁解。咁佢哋通常個 host 就會出晒錢嘅，即係個 host 嗰餐飯嗰啲女仔錢，嗰晚嘅錢，咁總之就佢做咁樣，即係佢食飯咁，大家食飯飲酒咁啊，飲到啤啤呼咁啊，隨時會啤呼咁。咁第二日個 agent 就會打嚟㗎啦，阿萬啊，你琴晚咧就有3個人帶咗個小姐出街，帶咗邊度出街，咁佢就係幾多錢咁樣，加埋食飯係幾多錢咁啊，總數幾多錢咁啊，咁我 OK。哇，咁呢張單上嚟收錢啦咁樣，就咁咯。咁個1晚咁樣，通常咁嘅單都應該起碼1晚都要1球。咁啊未至於，唔使，通常唔會咁多人嘅，因為6個至8個啫，我哋。最多8個已經好極限嘅。其實我哋通常都6個人咁樣6個女仔食飯加咩咁，佢都係幾廿萬10萬以內嘅事嚟啫。10萬以內先。咁60-70萬咁咯，加埋餐飯就食10萬8萬。連埋飲酒咁咯。咁呢啲咁當然有過100萬嘅。呢個價錢嘅級數，即係其實唔算話好最高級別嘅咯，應該。唔算。如果最高級別係要溝嘅，唔係咁樣出嚟嘅。反而要溝嗰啲仲貴啲。
貴好多，因為真係好明星啊嗰啲，哦即係一線嗰啲明星。哦，咦阿 Ben 咧話聽佢以前個老闆講咧，就話有 agent 咧係開過咧係200萬，係咪真嘅？佢過嘢係10萬到嘅啫，好係啦，佢過嘢係10萬到，即係以我所知。咁我冇啊，我唔過嘢嘅係咪？嚇，咁但係有人收過我10萬嚇，即係有人收過啦。咁唔係咁誇張嘅，即係唔會話100萬、200萬嗰啲好誇張，嗰啲係有啲人做出嚟，即係令到你覺得哦，咁你俾幾廿萬都會誇張。我試過有一次，唯一一次用錢去揾女人，係一個日本嘅 AV。咁去到日本，咁我中意佢。佢就收40萬港幣。哇，咁都唔少喎。而家係啊，但係全晚。都唔少喎，因為係咯，佢而家都整到我都唔好似而家當初個樣。佢而家係咪退咗役㗎啦？好似退咗啦，退咗啦。係咯。佢好有錢㗎，而家佢唔知做生意都係做到有錢。係啊，好叻㗎啦都。係。咁佢好唔好玩啊？又冇乜特別，我對呢樣嘢咩？我真係人一世物一世，講到咁，我想試下啫，即係唯一一次嘅啫。咁就佢會陪你食飯，即係6點零佢就會嚟揾你，跟住個 agent 會揾晒餐廳，因為日本我唔熟㗎嘛。佢揾晒啲私隱嘅餐廳，咁啊兩個食完咁啊，跟住翻房咁樣，或者 disco 跳舞，咁跟住翻房玩一晚啦。咁啊第二日走。咁日本人即係日本 AV 嘅 service，即係應該好日本 AV 㗎啦，好唔同㗎啦，係嘛？係啊，你咁我覺得佢係因為收錢，所以佢盡量做晒 AV 做嘅嘢嘅啫。我呢個我覺得呢個價錢有啲貴嘅。翻工咯，佢個心態應該都點？哇！我諗佢拍好多套先揾到呢個價錢啊！你冇以為佢哋揾好多真係。咁我唔知啊，咁可能個 agent 代咗我好多咧。係。咁係。不過阿萬山應該都未必好 enjoy 啦。你中意溝女啊嘛？係啊係。係咯，你都呢個樣嘢係咯，唔係好特別。係咯，因為你都係未試過試下咁樣嘅心態咁樣。同埋其實我自從嗰次之後，我更加知道自己唔 enjoy，因為我一路搞我一路覺得污糟。明白。即係哇！你掂到好多人㗎。係。明白。你即係一人一世物一世試一試咯，咁樣試完原來唔啱嘅，係啊，即係咯。佢想打茄輪咁，我直情唔得，我話大佬你錫過好多啲，你係好多碌嘢㗎，咁我咪隔接同好多碌嘢打茄輪。即係好似成日話齋，真係乜銀都試過。係。係啊，咁你真係哇！我咪大鑊咁啊，所以就咁樣咯。咁啊冇咯，係唯一一次咯，唯一一次人一世物一世。好啦，多謝萬山電話，即係我聽完你個電話都覺得，即係明白咗嗰個世界嘅生活啊，各樣嘢啊，佢哋嘅點樣運作啊咁樣，得意喎呢個。係啊。其實又唔係好咩，我唔算好有錢嘅人，因為真係仲有啲更加有錢，即係香港係有好多有錢嘅人。呢個我都明，但係起碼我哋都唔係嗰個層次啊嘛。但係唔緊要，我即係問唔同階層啊、唔同階段嘅都了解多啲，同埋好多謝你都聽我哋咯，真係。係啊，我都咁講，係咯，都好聽咪聽咯。係啦，多謝係啦，祝你即係一家人繼續生活幸福啦，係啦，同埋都認真考慮下投資下 YouTube 嘅事業啦。我哋希望如果係就可以你聯絡下 Ben 啦，係唔係即係唔係講完，唔係話你投資我哋，你可以嗰邊自己搞 YouTube 都得㗎。你搞一 team YouTube 人，我哋過嚟同你 call sofa 又好，揾下我哋一齊玩下。但係阿 Ben 就私心話，阿 Ben 就話唔係啊，我係要佢揾我咁樣係啦。咁你有興趣就私底下 message 阿 Ben 啦。你死啊！阿 Ben 會煩住你㗎啦。我都萬山，我都想試下有好多 sponsor 係點樣嘅，即係超級多咁樣。係咯，你慎重考慮下啦咁。我反而有興趣過去你度揾你，跟住同你等你介紹下你哋嗰邊嘅生活，打我係點樣咁樣啊？係咯，冇啊！而家呢度好平淡㗎咋，咁啊住間屋，咁啊冇工人，老婆煮飯，老婆洗衫咁咯。咁我都幫下手嘅，因為老婆都開始飢饉㗎嘛，即係太太飢饉，喂乜都唔做咁樣，冇晒工人喎。而家以前好多工人㗎喎，咁樣咁啊，我又有洗下碗啊、拖下地啊、吸下塵啊咁咯。好開心㗎呢啲。係咯，我想同我咁樣好開心啊！你哋大家有啲情趣啊嘛。唔係㗎，我洗碗我好唔開心㗎，不過冇辦法。好啦，多謝萬山電話啦。Anyway， 好高興同你傾偈。我下次再講啦。另外仲有幾個都有啲故事嘅，下次再揾時間講下啦。係啊，下次再傾。好靚，我都覺得你其他嗰幾個。好啦，因為佢哋都係明星嚟嘅。係咩？哦，好啦，再係咯，有機會再講，我唔好再時間有排傾嘅，如果唔係係啦。係啦。好多謝電話你。OK，好。好，拜拜拜。即係我覺得萬山係幾好傾嘅一個。佢好好傾，佢做生意嘛，真係。同埋都即係我同佢傾偈過程，我覺得就明白，即係點解佢可以做一個一手
富一代。係咯，富一代咯。因為我唔係咁你都會見，即係可能認識嘅有啲人，呢個好有錢㗎咁樣，你都會有陣時見到佢個用個鼻哥窿睇你㗎嘛。係啊，即係難聽啲講會擺款。係啊，但係佢阿萬山係冇嘅，真係。同埋有啲人係有啲氣質上嘅嘢咧，可能佢唔係擺款嘅，即係佢本身係咁樣㗎啦。有個氣場。係啊，因為我哋即真係唔同階層咧，真係會有嘅。係啦，亦都有好多真係冇嘅，冇我唔覺得，你睇佢都唔覺得佢有錢嘅，有啲都真係係啦。咁萬山我就覺得其實呢個就算佢唔係有冇錢都好，同佢傾完偈，你都覺得呢個做到朋友喎。係啊係啊，即係有個咁嘅 feel 啊。係啊係啊，當然佢講完之後，原來佢都識得同即係唔講嘢溝通係唔同方法嘅，的而且確係呢個就係。係啦，係咯，係啦，就係萬山俾我哋嘅感覺咯。係啦，即係可能就係我哋嚟緊嘅新老闆啦，咁樣係啦嗱，咁啊，大家對萬山嘅古仔有啲咩興趣啊，或者有啲咩想同佢講，可以喺下底留言啊。又或者你都係另一個超級大富豪，都可以歡迎打俾我哋同你傾下偈咁樣。好啦，當然即係我哋係接受任何人打嚟嘅。好啦，多謝大家，拜拜。拜拜。